Hello，各位早晨。今日係11月10號啊！之前籌備咗好耐嘅鳥取秋日旅行團，我哋今日出發啦。今次係一趟6日5夜嘅鳥取之旅，為團友安排嘅景點同埋食嘅食物咧，都係我中意嘅。旅遊路線方面會由西面米子市嗰邊玩到去東面鳥取市，之後再係關西返香港嘅。咁而家第一站呢，我哋首先會由香港直飛到廣島先。由於香港而家冇直航機可以飛到去鳥取縣，我哋就用 Open Draw 嘅形式飛到去廣島，再玩鳥取，再由關西走。如果唔想飛兩個地方嘅話，其實關西入關西出，或者廣島入廣島出都得嘅。但係如果你唔係自駕遊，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嘅話呢，我覺得由關西去鳥取市呢個交通係比起由廣島去米子係方便少少嘅。好啦，我哋搭咗3個零鐘頭飛機嚟到廣島空港啦，咁而家就轉旅遊巴，咁就會去到鳥取縣噶啦。咁中途會停一停道之驛嘅，整個過程大概3個零鐘頭左右。所以嚟到廣島空港第一件事，我哋就係俾少少時間團友去便利店嗰度買嘢食，買支茶咁樣。佢係我哋嘅導遊 Andy 哥。我哋成團人計埋我應該係有24個人嘅，咁旅遊巴今次佢哋 book 咗架40座嘅，希望可以坐得舒服少少。可以眼望下四周嘅風熱環境。同大家介紹一下，佢係我哋嘅領隊 Tina 姐。正式開始我第一次嘅鳥取團啊！呢個開始係好好嘅，除咗天氣好好冇落雨之外，就係呢個時候呢一邊會變黃色或者紅色嘅植物都開始變緊色啊！所以即使團友們要搭長途車，佢哋望出去個風景呢個顏色都靚啲。經過大概1個半鐘頭車程左右啦，我哋就嚟到公路休息站道之驛。我哋嚟到道之驛啦，呢度應該係叫做桑原市高野道之驛。同日本其他道之驛差唔多，都係有洗手間，可以買一啲簡單嘅便當，一啲飽肚嘅食物。好想買啊！好多喺旅遊區嘅道之驛都有好多手信賣嘅，但係呢度手信係偏向少嘅。佢特別少少嘅就係有一個農產品市場喺度。好開心！你要咁樣點人哋個300啫。好開心啊！見到呢啲係啊，超正。哇，點煮啊呢個？我係有少少緊張嘅，我中意睇道之驛，中意睇農產品市場啫，唔代表團友們都中意睇噶嘛。媽，你最開心。所以呢一個道之驛係我第一個試練場啊，就係睇下參加我呢個鳥取團嘅團友們，我哋個頻率係咪 synchronize？ 好得意喎佢。有冇茄子啊？好得意啊！實在太好啦！各位團友都好 enjoy 睇生果同埋蔬菜，見大家行道之驛行得咁開心，我就放心啦。去到晚上6點4左右，我哋終於由香港嚟到鳥取縣嘅米子市啦。返酒店之前，我哋會食咗晚餐先。話晒都係嚟到鳥取縣嘅第一餐，所以要食一啲有當地特色嘅食物。嚟到一間叫海皇嘅餐廳，今晚未食鳥取和牛住嘅，我哋食呢樣。今日吃螃蟹。好，多謝大家食飯，健康啦，健康。第一餐我哋食蟹宴啊！除咗蟹之外咧，佢亦都有天婦羅啊、前菜、沙西米嗰啲。咁呢一度主打咧就係呢一個煲緊嘅蟹飯。好脆喎！頭先聽到隔離嗰位弟兄食天婦羅嘅時候，咔一聲，好似好脆咁。哦，呢個係蟹嚟嘅原來，我以為係蝦嚟嘅添，唔知係蟹。
要讚下自己個團第一晚嘅團餐，我覺得係好好食嘅。海王呢間餐廳，大家自己嚟食嘅話呢，晚餐都可以 book 到呢一個 set 嘅。佢係好豐富嘅，右邊有焗蟹蓋，上面係刺身，隔離係 sashimi， 下面有3款涼菜啦。咁跟住茶碗蒸、沙律，左上角煲緊嗰個係一個蟹嘅炊飯嚟嘅。基本上每一道料理都係做得好食嘅。我嘅團友甚至認為成個 trip 裏邊佢最中意嗰餐就係海王呢一餐。佢另一個好處就係餐廳嘅位置喺米子市市中心啊，喺米子站係行到過去嘅，所以唔係自駕遊嘅話呢，喺米子市嗰邊都好容易可以去到呢一度。最後同大家介紹今餐嘅 MVP 就係呢個蟹飯，哇，真係勁啊呢個！最緊要係咩？最緊要係可以食熱辣辣嘅蟹。係喎，市場嗰啲就淨係可以食啲凍冰冰嘅蟹。仲記唔記得個套餐係跟咗個蟹蓋啊？蟹蓋上面呢，揚住嗰啲係蟹肉同埋蟹膏嚟嘅。當然你可以就咁滗出嚟食嘅，但係我嗰日嘅做法呢，就係將所有喺蟹蓋上面嘅蟹肉蟹膏呢，倒晒落個蟹肉飯嗰度。之後再冚蓋焗一焗佢，用熱力將裏面嘅蟹膏蟹肉嘅味道再激發多一次。哇！呢個真係好過分。再補充翻少少資料啊，煲呢一個飯並唔係用水去煲嘅，佢係用蟹湯去煲嘅。至於個食法呢，好例牌地喺日本食呢一種料理呢，多數都有2、3個食法嘅。咁第一就係首先試個原味先，就咁食。佢嗰煲蟹飯嘅份量都幾多㗎，用我哋嗰隻碗仔去裝啲飯呢，係可以裝到3、4碗嘅。佢哋好重點地叫我唔好食得太飽，最尾一定要留一個肚食佢哋嘅茶式飯。好好食啊！呢個蟹飯好蟹嘅，加埋個湯之後，係咪？係啊。再下一轉就可以加埋 wasabi 同埋葱花落去。你就算唔落嗰個湯咧，本身呢個飯都係好好食嘅，因為佢用嚟煮飯嗰個咧係一個蟹湯嚟嘅，所以本身就已經好夠鮮味。第一餐我哋得到呢個合格。好緊張㗎。係啊。要安排唔同嘅時候。你知唔知當你哋揸住個棵葱影相嘅時候，我心裏面係幾開心，喺度之翼。我心裏邊 yes。Hello 大家，我哋 room tour 嚇，今晚喺米子市住嘅酒店啊。酒店個名叫做 Rouse Inn，咁佢距離米子站如果係行路嘅話，根據 Google Maps 就係12分鐘嘅。隔離就有麥當勞，亦都有超級市場，同埋附近都係有 Lawson 嘅。就喺正門隔離有個全身鏡，下邊就可以擺下拖鞋，有自己嘅空氣清新機。咁隔離就有一排俾你掛衫嘅衣櫃，2床房嚟嘅，同埋我中意佢有張台有2張凳啊，咁樣可以喺度用電腦做嘢。我哋睇埋個浴室廁所。呢一間酒店咧係有天然溫泉嘅，咁根據我嘅理解，佢哋嘅溫泉係嚟自大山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去浴場嗰度浸溫泉，呢間酒店係有嘅。既然我哋今次住喺米子市，又係市中心，夜晚黑就咁瞓覺就有啲可惜嘅。我哋行過隔離超市嗰度行街。作為一個遊客嚟講，我會覺得鳥取超級市場買食材啊、肉類嘅價錢係極度合理嘅，甚至係抵食。100蚊港幣。就咁睇佢個 size 同埋油花分佈咧，1800 yen 係好抵嘅。呢一個可以用嚟煎來燒，呢個就火鍋或者 sukiyaki。口油。啲豚肉睇起嚟處理得好乾淨。但係有一樣生活必需品嘅價錢係比我想象中貴好多嘅。另一個有趣發現係喺日本買日本米咧係貴嘅，即係同我哋喺網上面見到嘅即係通貨膨脹嗰啲資訊係一樣嘅。呢一個5 kg 嘅啲袋米咧
咁佢應該係靚嘢嚟嘅話，寫住新米係要200幾蚊港幣嘅。好似呢一袋細細2 kg 嘅北海道米咧，係要2700 N 左右，即係都8-4蚊港幣。呢度好快就食晒嘅，仲要係。喺今次嘅旅程入面，我哋每朝早都有酒店早餐食嘅，但係由於我實在太眼瞓同埋太懶，所以呢幾日我都係冇食到早餐嘅。Hello， 大家早晨，嚟到我哋第2日喺鳥取嘅行程啦。今日第一站呢，我哋會去大山啊食蕎麥麵。可以喺秋季去到日本嘅鄉郊地方旅行係好正嘅，尤其是好似今日咁樣遇着好天氣呢，好容易就可以睇到芒草同埋其他植物嗰種枯淡感覺嗰種顏色。咁喺幾年前，我有一個鳥取 vlog 咧，同大家介紹過喺呢一度有一間食蕎麥麵非常非常美味嘅餐廳嘅。咁今次我哋就會去嘗試我食嗰間嘅爸爸開嘅蕎麥麵店嘅，所以今次我哋都係食到一樣咁美味嘅蕎麥麵。爸爸嗰間餐廳叫做吉緊，好搞笑啊！爸爸間鋪嗰個 vibe 咧，同仔仔嗰間係一模一樣嘅。仲未同大家介紹啊，佢係 Pinky さん。佢係香港同日本鳥取縣旅遊資訊同溝通最重要嘅一道橋梁，亦都係呢次鳥取團喺任何方面我哋最強勁嘅後盾。喺呢個白旗町嘅日光地區去種啦，跟住就係每一日自己去製粉啦，咁喺個鋪頭入邊嗰度整呢個蕎麥麵啦，跟住用翻呢度大山嘅伏流水去種呢啲蕎麥啦，跟住佢哋個湯咧都係用自己去熬啦，咁跟住咧就係所有嘢都係呢一度叫做地產地銷，呢一度去生產用翻喺呢一度去消費。雖然呢一度主打係食蕎麥麵啊，但係成個套餐呢係超豐富嘅。首先就係有呢一碟冷盤前菜、暖粒粒嘅茶碗蒸、時令蔬菜同埋炸蝦天婦羅。呢度嘅主角蕎麥麵，用唔同時令食材煲出嚟嘅日式雜錦炊飯，仲有甜品。第一次食爸爸整嘅蕎麥麵，我之前食咗2次都係仔仔，阿爸係第一次。另一邊嘅都係附近嘅。爸爸呢間再新淨啲，睇落呢2嚿嘢都係蕎麥嗰啲 friend 嚟，蕎麥嘅糕，好味啊！唔知咩嚟嘅，嗰個華沙比又甜又鹹咁樣。仔仔嘅拿手菜，其實阿仔煮嘅所有拿手好菜都係其實嚟自阿爸嘅，同埋今日嘅擺盤好有秋天嘅意味。聽我講咗好多次，阿爸同埋阿仔啊，兩間鋪係一模一樣咁好食嘅。阿爸嘅菜式咧就日式傳統啲，阿仔有陣時就會拎啲 innovative 特別啲新潮啲嘅嘢出嚟。佢哋嘅美味程度係一樣嘅。大家嚟到鳥取縣呢一邊旅遊咧，book 是但一間食咧，你都會食得開心嘅。阿仔嗰間咧就係完全預約制，即係你唔預約一定食唔到。爸爸呢間咧就係預約優先制。哦，咁有預約就優先，冇預約如果佢仲有蕎麥就可以入嚟。上次我哋去阿仔嗰度，跟住先知原來呢間就係佢爸爸嘅食，係啦。哦，你係咁近期先知嘅咋，原來。我哋嚟試下阿爸整嘅蕎麥麵。如果大家嚟呢一度食蕎麥麵，可以俾你揀熱或者係凍嘅話呢，唔該，我會建議大家揀凍嘅，因為熱嗰個版本呢未必會食得慣嘅，未必咁啱我哋嘅口味啊。凍呢一個就係啦，係100分嘅。佢好彈啊，彈啊，見香港食嘅好唔同。係咪好食啊？完全另一件事係咪啊？唔係香港味啲。係啊。揀啲我聽到食緊咩，我估唔到。係啊。食到啲咁好嘅嘢，咁就有啲算。翻唔到轉頭㗎啦。好食。
喺主食方面，除咗蕎麥麵好好食之外呢，其實佢個日式雜錦炊飯都係超級好食嘅。嚟之前我已經決定咗呢一份咁大嘅午餐呢，我係會食晒上面所有嘢嘅，所以今朝我就個飯好好味啊！冇食到早餐，留一留個 quota。即係可能我哋一般嘅時候咧，其實個熱係好強嘅，所以就算落雨咧，佢哋都賢者之食桌2包，1包價5。你個嗰啲食喎，真係有用嘅，仲貴過香港。嚟到甜品環節啦，其實當時我已經飽到上心口㗎啦。咁高評價，好味喎呢個，好食啊！好食㗎！好食喎，食晒。變態。好好食啊！張張個包就係好好食咯。呢個係蕎麥嘅戚風蛋糕，好好係爸爸店獨有，呢個係咁嘅，又唔係奶油啲咩嚟嘅咁啊？撈咗啲蕎麥落去嘅 cream。嗰又唔係 cream 嘅，唔識講。會唔會再加團啊？咁樣要睇下大家係啦，即係咪有份問卷仔填啊？咁樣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再嚟。今日冇雪頂喎。應該先幾日溶咗少少啲水，但係睇到成片大山紅紅地咯，而家。食完蕎麥麵之後，我哋翻到嚟大山寺下邊呢條商店街，即係望 Bell 嗰度行一陣。咁由於而家係紅葉季節啦，咁所以就係啦，多咗好多紅色。今次係我第5次嚟到鳥取啦，咁多咗啲紅色就係樂趣再大啲嘅行街嘅時候。可能因為係紅葉季節啊，所以呢一條街呢，今次呢個人流係我暫時見過最熱鬧嘅。所以今日應該都係比較多鋪頭有開嘅。如果可以俾我再寫多次個行程呢，喺深秋嘅時間嚟到呢一條街呢，可以擺多少少時間喺度行下街。坐旅遊巴落山嘅時候，會經過一個地方叫做心之國。我哋今晚黃昏時間會翻嚟呢個地方嘅。而家我哋去食個大山白玫瑰牛奶雪糕，同埋去買一買鳥取和牛先。本身喺大山呢度有個地方叫做大山牧場牛奶之鄉，入面係有得食呢一個雪糕嘅。我以前啲 vlog 都有介紹過嘅，但係呢段期間佢翻新緊啊，所以就係啦，去唔到。而傳説中嘅鳥取大山白玫瑰牛奶雪糕喺鳥取縣呢一度都要去一啲指定嘅地方先至食到。由於大山嗰間裝修緊啦，所以我哋就落翻嚟大山山腳有一間Eon嘅，咁隔離就有個菜市場，入面係有得食呢一款雪糕嘅。哦，淨係攞個杯好。呢一款雪糕係有佢自己嘅 charm 嘅，大家嚟到鳥取係啦，揾機會試一試，好食嘅。好啦，下一站我哋嚟到農產品市場，隔離咧就係 Eon。喺鳥取縣呢一度，如果講到行街 shopping 咧，最佳嘅選擇應該係 Eon 噶啦。佢哋嘅 Eon Mall 唔係淨係得超級市場嘅，有其他鋪頭嘅，好大，乜都有得賣嘅。係山陰地區咧最大間嘅Eon。哇，咁呢個咩嚟㗎？梨嚟㗎，呢個梨嚟㗎？呢個叫呢個係愛當梨。好重喎！由於我哋今晚會去心之國嗰度烤肉啊，咁所以帶大家嚟行下農產品市場啦，又可以買多啲鳥取和牛角今晚燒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啲都冇興趣嘅話咧，佢哋就可以去隔離嘅 Eon 嗰度行街。我哋加餸啊！係啦，加餸買咗3000幾 N，3000 N 一嘅半價，即係1500 N 就有一盒啦。呢度係86蚊港幣，烤專用烤肉190，好似貴好多喎。就咁一個嘅呢啲生菜價錢就大概82至85 N 左右。我哋好甜啊！我哋嗰啲唔係錢㗎。我發現每次咧有佢嗰啲 vlog 都係咧喺呢啲地方睇過。你成日都影到係呢肉得菜咁樣。你買都係嗰句啦，大家買得開心我就開心啦。好啦，買完餸之後，我哋而家翻返去大山嗰邊嘅心之國。多謝大家參與。我覺得我哋去旅行咧，其實係一個 taker
即係意思我哋係攞緊呢個地方嘅資源，即係我哋到呢一度又飲多幾支水啦，又嗰啲膠樽啊、廢物樣嘢，其實我哋整多咗。有冇辦法調翻轉我哋搞一個旅行團，唔係淨係食玩瞓？咁所以我就想安排一個活動咧，係可以令到呢度更靚。所以我買咗2棵櫻花樹送俾大家。咁我哋咧，今次嚟咧係種櫻花樹，咁係一個儀式，我哋去種2個櫻花樹嘅。咁希望可以令到鳥取縣更加靚啦。我就幫佢起咗個名叫做櫻園，係啦，櫻花個櫻，緣分個緣。咁點解叫櫻園咧？亦都係應援咁樣解，係即係應援下呢個地方，即係你哋應援。咁我就將你哋嘅應援擺喺呢一個地方度，明白？咁我哋去睇下個櫻花樹，我都好心急，我都好心急。咁我哋今次嘅櫻花樹咧係染整吉野櫻，即係比較白色嗰一種。咁第日大家嚟到深之國咧，就幫我手睇一睇棵櫻花樹嘅，幫我打個卡，再 at 翻我。最初に80センチぐらい、これくらいの草。工作人員已經幫2棵櫻花樹揀咗種植嘅位置，同埋已經挖鬆咗個泥土噶啦。我哋今日要做嘅就係夾手夾腳一齊挖開個泥土，然之後將櫻花樹種落去。每棵樹都有個名牌嘅，我哋之後就簽名，再釘個名牌上去，就完成㗎啦。首先要多謝 Pinky， 亦都要多謝 Tina。我哋喺深之角呢度種咗2棵櫻花樹，好開心。咁大家以後嚟到深之角咧，都會見到我而家係 BB 嘅櫻花樹喺獅子同埋鴨仔隔離。咁但係如果大家嚟到就幫佢打下卡啦，係啦，幫我睇下佢嘅狀況。跟住佢哋好似要係冇錯，1、2、3。第2晚嘅晚餐，我哋喺深之國呢一度種完櫻花樹之後咧，就繼續留喺呢一度食 BBQ 嘅。咁佢原本咧已經係有個 set 嘅啦，有豬肉啊、腸仔、雞肉、牛肉同埋蔬菜。咁我哋頭先喺 Eon 隔離嗰個菜市場嗰度咧，又自己買咗啲鳥取和牛，同埋買咗啲生食嘅沙律菜，好鬼正。加上而家又凍凍地咧，烤肉就好舒服。同埋烤肉呢一個位咧，我覺得佢個設備係好齊全嘅，即係有熱茶啦，有熱水，亦都有洗手嘅地方，同埋張台係非常非常大，咁所以係啦，食起嚟係好舒適嘅成個過程，成件事。本身喺深之國呢一度烤肉嗰個 set 嘅份量其實已經食得飽噶啦。深之國呢一款套餐呢係比較大眾化、合家歡啊，所以就唔會有鳥取和牛喺入邊嘅。當然佢本身都唔差嘅 ，OK 嘅啲嘢食。但係大家咁遠水路嚟到鳥取縣呢一度食烤肉，所以頭先就帶咗大家去 Eon 隔離個菜市場嗰度加餸，想大家開心啲，可以喺呢一度食埋鳥取和牛烤肉。都係入口食嘅。唉，都係 Andy 話齋，飲大山水大嘅，係咪先？有冇人冇七味粉又想要七味粉？我哋呢黑椒咪分晒俾大家啦。啲團友食得好開心。哇，好生喎，師傅，我要食多少少。佢呢度咧，所有豬牛雞咧都係大山嘅食材嚟，在地呢度嘅食材，所以其實樣都好好食。另一個小分享就係我最近先發現日本呢一啲腸仔好好食啊！喺香港當期或者 Eon 有陣時都有嘅，用嚟燒烤或者打邊爐都係一流嘅。勁好味。Hello， 大家，
我哋嚟到酒店啦，同大家 room tour 下今晚喺鳥取縣住嘅酒店啊。寓宿野瀨係一個溫泉旅館嚟嘅。寓宿野瀨應該係同我哋比較熟悉嘅 Dormy Inn 係同一個集團嘅，定位上面應該高 Dormy Inn 少少，都係走嗰種比較 affordable 嘅日式溫泉旅館路線。夜晚黑一樣係有免費嘅宵夜拉麵提供。另一樣特別少少嘅呢，就係當我哋行入旅館嘅時候呢，我哋就要喺 locker 位呢一度除鞋啊！喺旅館入面呢，係完全唔可以着我哋街外嘅鞋嘅。今晚我哋住喺502號房啊，咁一入到大門呢，就有個少少嘅玄關。再行入嚟就係瞓覺嘅地方啦。咁呢一度大家睇落咧係和室嘅裝修啦，但係好好地呢一度係瞓床嘅，瞓床係開心啲嘅，我覺得。咁兩張床隔離就有個少少嘅客廳啦，有兩張梳化仔同埋有個茶几。廁所浴室分開3個部分啦，咁最前面呢一度就係有個洗手台。咁然之後，畫面嘅右邊咧就係一個廁所，咁左邊咧就係沖涼嘅地方。大家都住過好多溫泉旅館咧，個房可能係冇得浸浴嘅，咁呢一度係好好，仍然係可以浸浴嘅。呢間房俾我嘅感覺係非常非常好嘅，佢成個裝修個色通都好柔和啦，有和風嘅風味，同埋好乾淨啊。景江市嘅寓宿野瀨嘅位置咧，就 exactly 喺水木茂大道啊，咁所以我哋 check in 完之後就落嚟行下。水木茂大道嘅位置就係喺景港站嗰度啊，而景港呢個地方咧，可以話係鳥取縣差唔多係最西邊嘅地方。呢條街係幾得意嘅，就算你日頭參觀唔到咧，夜晚係有另一番景象嘅。咁呢條街上面咧就有好多水木茂老師漫畫裏邊出現過嘅角色啊，例如鬼太郎啊、眼球老爹嗰啲。夜晚嚟就多啲燈光效果咯，但係就係啦，啲鋪頭好多都閂晒噶啦，係幾 creepy 同埋係得意嘅，加埋燈光，甚至係我身後邊呢一排燈咧，佢都會不定時咁樣眨下眨下，好似失靈咁樣。啊！停咗啦！又玩熄燈嘅？哦，呢次唔係燈光效果，佢真係熄燈嘅呢一次。我好耐都冇試過感受呢一種真係100% 完全係冇聲嘅狀態。我聽到爸爸食煙跟住咳。嚟到我哋今次鳥取團 vlog 嘅第3日啦。寓宿野瀨個早餐係 OK 嘅，佢有個位咧可以俾你自製一個簡單嘅海鮮檔。Hello， 各位早晨。第3日嘅行程，朝頭早我哋嚟到喺酒店隔離嘅景港魚市場。我哋食嘢之前咧會睇下當地嘅漁民係點樣打撈啲海產上岸嘅。嗰日學到個字就係見學，見學嘅意思原來就係參觀咁解。如果大家對呢個行程好有興趣嘅話咧，應該係可以去佢哋嘅網頁嗰度登記報名嘅，就唔可以自己就咁行入去睇嘅，會有專人帶住我哋。頭先嗰隻船射緊嗰啲魚咧係絲魚 bully 嚟嘅，成個過程係快得好緊要嘅。嗰啲魚咧喺船上邊攞咗上岸之後咧，就即場會有漁民同埋有巴也喺度傾價錢，會係當場成交嘅，即刻啲魚就運出去噶啦。好啦，我哋而家去魚市場嗰度食嘢啦。海產市場嘅面積其實唔係好大嘅啫，但係因為佢近年翻新過，所以入面係超光猛同埋好乾淨嘅。好大隻啊！
當然入面嘅商鋪係有賣新鮮嘅海產。咁除咗蟹之外，鳥取縣有一款海產我覺得好好食㗎，叫做猛蟹蝦。但係好可惜嗰日就冇猛蟹蝦賣啊，可能係啦，嗰日係冇乜收穫都未定。仲有一夜乾，其他乾貨、手信，甚至係呢啲熱嘅炸魚糕都有嘅。我哋為每一位客人都準備咗一隻紅楚蟹。好，大家可以喺度。之後順手攞埋呢個杯碟啊，呢個碟同埋。好啦，各位，我哋又嚟揀海鮮啦。警港呢一度啲蟹係新鮮過鳥取市，我上次去嗰個河路市場嗰邊嘅。警港呢一邊嘅紅楚蟹捕獲量係日本最高嘅，咁所以係啦，嚟到呢一邊係會食紅楚蟹。咁紅楚蟹咧就係熟咗噶啦。咁如果大家係想生食嘅話咧，就係食松葉蟹。為咗拍 vlog 可以內容再豐富啲，所以我哋就 share 一隻紅楚蟹。咁我額外買咗隻松葉蟹，價錢係15,000 yen。咁其實平貴嘅分別就係大細啦，當然係越大隻越貴嘅。我知可以，呢兩隻邊隻都 OK 嘅。上面嗰隻大少少。係啦，冇錯。こっちの方で、こっちで。我想問一個問題，佢寫住長福丸係咪即係嗰隻船咁解啊？ちょっと質問ですけど、この何々丸はその取取った船で、これ足が全部揃ってて、このブランドのタグ、船の名前がつく。佢咧係要全呢一個長福丸就係捉佢嗰隻船啦，咁然之後咧係要捉嘅時候咧係全部齊腳咁先至可以加呢個踢。哦，そう，OK。はい、じゃあこれから行ってきます。はい。好啦，我哋嚟到警港呢一度食海鮮啦。咁我哋嗌咗松葉蟹，亦都有紅楚蟹，同埋嗌咗吞拿魚壽司，同埋一啲白貝。咁吸收過上兩次嘅經驗，蟹草係必備嘅對於我嚟講，因為咧，如果你唔落佢嘅話咧，你食多兩食咧就會好攰啊嗰個味道。所以我覺得係啦，佢本身好味，但係加咗少少草咧就差好遠，好食好多。由於我要控制個相機啦，即係而家擺喺台面呢一個啦，咁影食物嘅時候我又要揸住我個 iPhone 啦，所以我哋有請 Pinky 再出馬。咁我哋食個吞拿魚壽司先，會係一個好好嘅比較啊！因為今晚我哋應該係會去食北海道回轉壽司嘅，所以我哋睇下警港魚市場，我中意啲定係北海道回轉壽司我中意啲。佢嗰邊吞拿魚刺身係非常新鮮好食嘅，但係就未去到極度特別好食嗰一隻。白貝，好新鮮啊！同平時我哋喺回轉壽司店食嘅係完全唔同，係爽口脆啊！呢個白貝係100分㗎嘛，我覺得可以再切多一刀，咁就容易啲咬。跟住我哋嚟試下11月中嘅紅楚蟹。今次嚟到警港再食紅楚蟹咧，有另一個感受啊，就係對上一次食紅楚蟹咧，就係2個月前喺9月喺鳥取嗰邊食，當時都 OK 嘅嗰隻蟹，但係我就唔覺得特別好食嘅。咁今日係11月啦，咁由於個季節唔同咗，所以嗰個蟹嘅狀態都唔同咗啊！即係真係而家呢刻就係好時令去食蟹咧，原來係好食好多嘅。我9月食嘅時候咧，嗰個蟹腳啊、蟹鉗嗰啲，你會感覺到佢係瘦啲、削啲嘅。咁今日呢一度食落去嘅係 juicy， 係好食。除咗蟹腳之外，紅楚蟹係有好多蟹膏嘅。嗰日我哋嘅食法就係將個蟹身嘅蟹肉撩晒出嚟，放喺個蟹殼上面，再同嗰啲蟹膏撈埋一齊食，咁就可以 double 嗰個鮮味。試下點少少蟹醋，蟹膏撈蟹肉。我哋嚟食松葉蟹啦。松葉蟹嘅蟹肉本身係冇乜鹹嘅海水味嘅，所以我會建議點豉油或者加少少蟹醋。有時食蟹有陣嗰啲蟹嘅味嘅，我今日食到呢個就冇嗰隻蟹味嘅，淨係得鮮甜同埋清甜嘅味道。呢一嚿咧係加咗蟹膏同埋豉油嘅蟹鉗刺身。今次真係感受到咩叫時令食材，即係嗰隻蟹係2個月時間係變咗另一隻蟹嘅味道，同埋松葉蟹刺身係好好味。我係未試過喺魚市場咁新鮮食到
佢哋嘅刺身啦。之前我都係食嗰啲蟹宴嘅 sashimi， 原來喺魚市場食嗰個味道係再高幾格嘅。最後我哋食埋呢個魚餅仔，蟹形嘅蟹餅。咁的確經過幾年後再翻嚟景港呢一邊嘅魚市場咧，我覺得佢真係比鳥取市嗰邊嗰個後路市場隔離嗰個魚市場係好多啊！雖然呢度嘅範圍都唔係好大，但係嗰個感覺呢度嘅氣氛係好啲嘅。另外就係我今日喺度食到嘅紅楚蟹，我覺得比起我上次喺鳥取市嗰邊食係好食啲啊！可能係因為9月同11月嘅關係，即係個季節唔同，所以令到啲蟹嘅味道都唔同，都未定。係啦，總之如果大家第日想嚟鳥取縣呢一邊玩，又想感受魚市場嘅話咧，係啦，嚟景港呢一邊嘅魚市場會好啲。好啦，各位，今集 Vlog 同大家分享咗我呢一次鳥取團喺鳥取縣西邊嘅行程。下半 part 嘅旅程，我哋會翻返去鳥取縣嘅中部同埋東面嘅鳥取市。下集我哋再繼續今次嘅旅程。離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次見。